欢迎大家来到奶 Sir 国际象棋频道，我是奶 Sir， 世界棋联认可专业教练 3D Trainer， 世界棋联认可国际裁判 International Arbiter。 今天为大家讲解的就是入门的基本规则。入门基本规则呢就包括是子力的走子、食子，而兵呢是有埋这个升变的。好，咁我哋首先睇下王。王嘅基本規則咧，佢係走橫直斜線去一格嘅。咁啊，第二個情況咧，我哋睇後啦。後嘅基本走子規則咧，就係橫直斜佢步數咧可以走多步嘅。咁後嘅就係子力嘅分數值咧，大致係九分，佢威力好大嘅。咁佢可以攻擊斜線，同時可以攻擊斜線同埋橫線或者直線。所以很多時候它能夠產生所謂的雙重打擊 double attack。 現在在這個例子來說，我們去到車了，車的基本走子規則就是橫向和直向步數它是走多格的。車的子力值就是5分，是相對一半，差不多一半的後的威力的。它也都有將軍雙重打擊的。至於馬的基本走子規則，它是走 L 字型或者是日字型，它也都可以超過其他的子力。馬的子力值是三分，它中心呢它就個威力大一點，它很多時候能夠馬能夠一踩雙或者叫做 fork。 在風味盤面來說，馬的效能是最好的。如果它能夠擺到在一個前哨位 outpost， 它的威力就會發揮很大的。好了，這個例子你看到開盤來說，馬是可以跳過子力，包括自己子力或者對方子力的。好了，現在到象了。象的走子規則它就是走斜線，而且可以走多格。記住了，象如果是白格，它只能夠停留在白格，如果黑格就只能夠停留在黑格的。象在開放式的盤面，尤其是中心來說，它的威力比較大，它的子力值是三分。有時它可能會出現串打，我們叫 skill 或者打傷。它的好處就是它可以在後防就保護皇帝，跟住咧亦都可以進行長線的攻擊。在開放盤面咧，象嘅威力比較大嘅，咁我哋要留意啦，尤其中心開放。好啦，而家講個兵嘅基本走子規則啦。咁佢第一步咧就可以選擇跳一格或者兩格，咁佢唔會後退咯。咁嗱，你睇到呢個例子咧，兵咧佢就係一路向前行。咁啊，第二個例子呢個情況咧就係兵第一步跳出嚟咧係行一步嘅，咁跟住就係向前行，就唔可以後退。好啦，咁啊，兵嘅食子規則咧係斜線。咁佢嘅基本食子規則咧就係斜線射一格。咁有時譬如兵可以做一個食過路兵嘅，就係當對方嘅子力跳出第一步嗰時咧，咁你就可以食過路兵。好啦，王嘅走子規則咧，亦都包括係王居翼位。王居翼位咧，可以係王翼嗰邊啦，亦都可以後翼嗰邊，我哋叫長翼位啦。但咧係進行王居翼位嗰時咧，王是有幾樣限制的。第一，它不可以被張；第二，它的指力的途徑是不會被封。譬如好像剛才的例子就是 D8 和 F8。 第三，它王停落的位置就不可以被張的。好了，當你的皇帝是移動的時候，你就喪失你的翼位權利，車移動都會喪失翼位權利。好了，如果去到王去食子啦，咁嗱，你見到喺佢子力範圍咧，佢都可以食子嘅，就是、一格。咁去到殘局嚟講咧，王好多時咧都會出對方嘅陣營去食對方嘅兵嘅。咁因為兵係好重要，咁
如果你輸了一隻兵呢，你都可能會輸了星變輸了後。咁後嘅食指規則呢，就是根據走指規則，佢能夠到達嘅呢，佢就都可以食㗎啦。咁嗱，佢其中嘅威力呢，就係將軍，跟住係抽車抽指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個雙擊嘅能力係非常高嘅。咁車呢，亦都係走直線同埋斜橫線係食指啦，亦都有係將軍抽嘅，咁進行雙擊。咁車好多時呢，佢喺開盤裏面呢，就控制下移路係比較重要。好啦，馬食指規則呢，就係走 L 型啦，或者日字型啦，佢亦都係可以進行雙擊嘅。咁象嘅食指規則呢，就係、是、只要佢喺個範圍裏面啦，咁佢都係食指啦。咁譬如好似呢個將軍可以抽車啦，咁就係進行雙擊。好啦，到兵嘅食指啦，就係、是、斜線食啦。咁跟住到呢、這個就係 Emperor 啦，食過路兵啦，就係、是、食落 H3 嘅，你睇到係斜線食嘅。咁嗱，呢個第一個例子就係兵食落 H3 啦。好啦，第二個例子咧就係跳出 C4 嗰陣時咧，黑棋咧就可以食落 C3， 呢個就係 Emperor 啦。好啦，到最尾啦，就是、兵佢有一個特別功能咧，佢就係去到對方底線咧，咁佢可以就升變啦，所以 promotion。咁 promotion 咧，佢可以升變為猴啦、車啦、馬啦，或者象嘅。所以咧，佢好多時咧，佢好多都會選擇係升變為猴嘅。但去到某些情況咧，我哋會所謂做 under promotion 啦，譬如好似升變為車啦，因為可能你落出底線嗰、那個猴咧會產生一個 stalemate 嘅狀況，所以咧你可能變成一個車咧。咁咧你就會仍然都係贏棋，但咧就唔會出現逼和情況 ，stalemate 嘅情況。咁嗱，亦都會係變落象啊，甚至乎係馬嘅。咁有咩好處呢？好多時咧，我哋會變馬嘅時候咧，你所謂 under promotion 咧，咁你就連帶將軍，咁咧就會爭取逼令對方個王係需要認啦。咁所以咧就係變馬咧，亦都係其中 under promotion 嘅一個可能性，亦都喺名手賽咧，我哋都係見過一啲 under promotion 嘅情況出現。咁嗱，你見到呢個例子咧，就係白棋好多兵喎，黑棋又唔願意放棄，咁咧白棋咧就唔想曬跟住，咁啊好多時咧就係、是希望變多幾隻後貪玩啦嚇。咁但係亦都要小心喎，因為當你變好多隻後嗰時候咧，咁你嗰後咧可能咧就會產生逼和嘅情況 ，stalemate 情況咧，你會白白將一盤大好嘅贏棋就付諸東流，變為和棋啦。所以記住，你哋要小心。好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到奶Sir象棋頻道，我係奶Sir，世界棋聯盟。